即係咁樣樣，因為有副盔甲啊，武士刀。而一般嗰啲咧，唔係着盔甲嗰啲咧，就係、把刀反轉。你睇過啲信息，因為佢即係睇嗰啲你上網揾咧，上網查咧，佢係講把刀係反轉，跟住我就唔明咩把刀印係調翻轉，我都唔明。跟住我再查一查先知，原來佢係冇着盔甲嘅話咧，就係、把刀係反轉，佢咁樣一掹出嚟咧就係、劈頭。咁樣就最快，因為佢冇着盔甲啊，冇嗰個膊頭啊，即係嗰啲嘢頂住啊嘛。咁佢最快咧就一嚟就咁樣就劈頭，就係咁啊。咁佢有分，其實我諗最大分別係你嗰個人用正手刀定反手刀，呢啲叫正手，呢一隻咧就係叫反手。係咪？就係睇你出嗰陣時係點解？你見唔見到啲手指向出？呢一隻咧係手指向入，手指向入咧就係、叫正手刀，反手咧就係、咁樣叫反手刀。咁所以佢哋咁樣咧就係、最快可以劈到個頭。呢個調轉唔知得唔得咧？